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帶大家嚟一個多倫多嘅室內遊樂場兼大型商場。咁無論出邊幾大雪，都可以帶小朋友過嚟玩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多倫多生活雜誌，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嘅分享。一齊入去睇下。都幾大喎，整得好靚。有呢啲恐龍，好大隻，係點樣㗎？等我睇下先，可唔可以入去玩㗎？喺個恐龍嘅底呢度咧就有介紹，有啲資訊。喺恐龍嘅隔離咧就係呢一個地方，有啲似冒險樂園啊，或者係遊戲機中心咁樣嗰啲小朋友嘅保齡啊。仲有呢啲，哦呢部幾靚喎，蛇異形嘅，入邊仲有呢個就比較舊式啲，仲有射籃球。唔少得就有夾公仔機同埋呢啲俾再細個少少嘅小朋友玩嘅。行到嚟呢度呢，佢有個閘仔嘅，好似而家咁開咗就覺得，如果有火車經過呢，佢會閂門㗎。而家就安全，火車就會經過呢一個動物園咁樣嘅地方。睇下呢個恐龍佢受傷，好有趣。碰碰車好多人排隊。哦，呢個都幾得意喎，有少少似攀石咁樣嘅活動，可以俾小朋友爬上去，都幾高㗎。我諗有2層樓咁高。呢邊咧有個摩天輪，不過佢冇開。中間呢一嚿咧好多人，有小朋友而家上緊去玩。佢係一個大型嘅玩樂設施，有2-3層，大人可以一齊入去玩㗎。我諗小朋友會好開心，又可以喺度爬嚟爬去，仲有上滑梯。嚟到呢邊同樣有呢個閘口，開咗就安全可以經過。其實如果坐火車咧，嗰個路軌係經過晒成個遊樂場嘅，成個外圍都會兜一圈。佢亦都佈置咗好多動物，都幾得意。仲見到有呢一間，我諗帶小朋友嚟到呢度點都會入去行下嘅。我哋都入去逛下，有好多唔同嘅玩具。可以俾小朋友自己入嚟揀，呢個好得意啊！睇下幾得意，6蚊，都幾大間㗎。產品咧就零零碎碎，仲有啲係可以俾大家喺屋企開 party 用嘅用具。揾到呢2個啊，幾得意！呢一個咧係賣10蚊。喺玩具鋪嘅隔離咧，仲有呢一間6D 嘅影院，有好多小朋友排隊。哦，係呢啲嚟㗎。就係呢架火車仔啦，坐佢咧，佢就可以圍繞住個遊樂場嚟行。不過今日唔開喎。睇下第啲嘢先，有雪糕店，
而呢度可以上邊嘅喎。哦，頭先嗰個喺中間呢個區呢度，啲小朋友咧可以經過呢個天橋過去呢邊玩。喺上面呢度2樓呢度可以上落嚟，一路上返落嚟下邊呢度。都幾高㗎！哇，不得了啊！最靚係佢啊，好靚啊！迴旋木馬，好多人排隊。迴旋木馬隔離呢度呢，原來仲有個 party room 㗎，咁可以請埋啲同學仔同埋小朋友一齊過嚟玩，仲可以俾小朋友試下自己嘅新手，射下波波。中間嘅地方呢係買飛嘅，等我行去睇下啲價錢。喺呢個customer service 嘅隔離呢一度咧，我發現可以上樓上㗎，我上去睇下。上到嚟上邊咧，呢度仲有另外一個 party room。哦，行嚟前面呢度咧，可以睇晒成個遊樂場㗎，幾靚！可以行返去頭先前面我話好長嗰個上滑梯嗰度，行去前面睇下。哦，呢度仲有另外第3個 party room。呢個 party room 裏邊呢，仲有個上滑梯嘅。雖然呢個遊樂場呢唔係一個好新嘅地方，呢度已經起咗好多年㗎啦，但我相信好多小朋友嚟到呢度都會好開心。個迴旋木馬好大啊！我諗帶小朋友嚟呢度咧，足以可以玩到大半日。喺遊樂場嘅出邊咧，見到有呢個小朋友可以租借呢啲車咧，就喺商場度行嘅。咧，好似側邊呢度有個小朋友喺度玩緊。其實除咗去遊樂場之外啦，出邊個商場咧都可以過嚟行下。我哋見到咧有2個特賣場，都幾大㗎。而家帶大家去睇下，前面呢度咧就有第1個特賣場，入去逛下。哇！入到嚟呢度都幾大喎，有好多嘢睇，濕濕碎碎文具杯，30蚊，幾得意。有個浴缸㗎，好多嘢，譬如係鏡啦、鐘啊、裝飾品啦、cushion、花樽、戶外用品都有，仲見到有呢啲好港式嗰啲鐵板餐嗰啲盤啊，30蚊。另外一間特賣場，望下睇有啲咩先。我頭先喺玩具店見到嗰隻唔同嘅文具，呢啲刀仔都唔錯喎，2蚊一把，呢個好得意啊！有2條邊仔嘅。原來一路行入去咧，入邊仲有嘅幾大，成個貨倉咁大，廁所板都有，幾得意。有好多係賣瓷器啊、杯碟、廚房用品都有。哦，呢個係俾狗狗沖涼嘅，1 set5蚊。
有晒毛巾啊、洗頭水，有埋個刷，仲有唔同嘅清潔劑。呢個嘢幾得意啊！可以換落去小朋友嘅洗手間度俾佢用，5蚊。睇下先，濕紙巾咧就係3蚊，呢啲就1蚊2蚊咁樣嘅價錢。呢個係大支裝嘅，5蚊。睇呢隻牛幾得意，4蚊、3蚊。頭先剛才我間都有呢啲杯，呢度咧係賣10蚊，呢啲都唔錯喎。平時喺廚房好容易都會用到呢啲，散賣就2蚊一個。如果係咁樣一 set 咧，就係24蚊。行完呢個特賣場咧，可以直接過對面食埋飯先返屋企。希望大家會鍾意我今日嘅介紹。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咧，可以有時間過嚟呢度行下。咁今集咧就到呢度，我哋下一集見。如果想睇多啲我拍片以外嘅花絮，歡迎去我嘅 IG 或者係 Facebook。鍾意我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約定大家下條片見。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歡迎留言或者 email 俾我，記得幫我訂閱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。下條片見。